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大家翻到嚟橋牌線上教室。今日咧就揀咗一個叫牌問題同大家分享。咁呢個問題咧就牽涉到一個都非常之普遍嘅 convention 啦，就係 Michael's Cubit 啊。好，咁我哋先睇睇咧點樣去發生呢個問題啦。好，呢副牌咧一開始叫牌就係左邊就可以叫 one diamond， 咁 partner 就叫 two diamond。咁呢個咧就係 Michael's Cubit， 表達咧有兩個高花都係有五隻 spade 五隻黑。咁大概就10分以上嘅牌力左右啦。好，咁右邊 pass 就輪到你去叫牌啦。咁當然啦，通常 partner 喺叫咗 Michael's Cubit 之後咧，咁我哋就會表達翻我哋邊個 major 比較長，咁就揀翻一個比較合適嘅黃牌話俾 partner 知啦。好啦，今日呢個難題咧就在於你葵扇同紅心都有3張，咁你應該點樣做選擇？點樣將最好嘅資訊話俾 partner 知咧？好啦，第一個最直接嘅感覺當然係兩門都3隻就揀好啲嗰門啦。呢個聽落去係相當之合理㗎。咁9分唔達到任何邀請或者更加強嘅叫牌啦。咁當然就係叫翻二紅心。好啦，你叫完二紅心之後，及後發生啲乜嘢事呢？咁就會 all pass 㗎啦。好，俾大家望一望副牌究竟發生啲咩事啦。哇！我就可以見到 partner 咧就有15分，中規中矩啦。雖然話15分，但係單張梅花 Queen 同埋 Diamond Jack 擺喺短嗰兩門咧，其實都令到佢唔太想繼續去叫牌啊。佢又唔知你幾多分，佢又唔知你有幾多隻黑。咁呢個咧，的確亦都係 Michael's Cubit 之後呢一個比較棘手嘅問題嘅，就係大家個 range 實在太闊啦，又唔知係咪真係有黑 fit， 叫完3黑可能個負分就會更加大，咁唔叫又好似依家咁走 game。其實你望到你副牌就係 A3 隻黑 Queen 3嘅 spade， 呢6分咧已經足夠填晒 partner 嗰啲窿窿啦。10隻 major 就喺分佈正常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食得晒啊！好啦，咁點樣可以處理到呢個問題咧？其實就係關乎到我哋喺兩門 major 都相等長度嘅時候咧，可以有一個少少嘅方法去處理㗎。咁咧就係喺你2 major 嘅時候選擇叫2黑，而3 major 或者更多嘅時候咧就可以選擇叫2 spade。咁有啲咩好咧？你的確未必可以揀到你 quality 最好個 major， 但係 partner 起碼喺你叫2 spade 嘅時候就一定知道你係有支持嘅喺嗰個 suit 裏邊，咁就起碼唔會出現一個喺邀請完之後咧有一個 misfit 嘅尷尬狀態啊。好，咁我哋又睇一睇呢副牌可以點樣可以繼續發展落去啦。好啦，咁假設呢副牌你用我哋頭先討論嘅方法去處理啦，藍家因為有3 major 而且都有唔錯嘅支持，咁佢叫2 spade， 咁起碼令到 partner 知道我一定有3隻 spade 支持先啦。咁喺呢個時候咧，成件事對北家嚟講就樂觀好多啦。咁雖然咧 partner 係被逼叫啦，咁佢冇表達 extra 嘅牌力，咁但係我哋一般嚟講咧都當 partner 起碼有1隻 help card 嘅。咁喺當然啦，喺敵方相對叫牌平靜嘅情況之下咧 ，partner 應該起碼有1隻幫到手嘅牌嘅。咁喺呢個位你粗略估計你有15分，咁我哋都可以假設 partner 係去到6至9呢個 range 嘅。咁呢個都係當分數平均分配嘅時候咧，都應該 partner 個分數咧大概會係喺呢個位置左右。咁15分對住一個6至9嘅人咧，咁就喺有 fit 嘅情況之下咧，就可以比較舒服咁去做一個邀請嘅叫品啦。咁呢個位你已經叫咗5 major 啦，咁你通常咧下一步我哋喺邀請嘅時候咧就話俾 partner 知你邊個短門，咁令佢更加容易去做判斷啦。咁你叫 free cup 同 partner 講你係 cup 短，咁就即係5-5-2-1嘅牌型啦，5隻 spade 5隻黑2隻 diamond 1隻 cup。咁喺呢個位對藍家嚟講相當之簡單啦。咁 partner 仲要講埋係級短，咁你 Diamond King 都 likely 係有幫到手嘅。咁加上你喺兩門 major 都有支持，兩門都有隻 top honor 去 support 嘅時候咧，咁佢呢個位叫到 four spade 就一啲都唔困難啦。咁可以見到呢個位用一個簡單嘅方法咧，少少嘅巧妙去處理咗咧，就可以幫你去叫到呢個比較 marginal 少少嘅 game 啦。好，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去到呢度，希望大家喜歡今日嘅內容啦，下次再見，拜拜。